梁愛詩咧，律師咧，佢都係有呢個 freedom of expression 呢個言論嘅自由嘅，會唔會影響以後影響我哋嘅法官或者係法院做嗰啲嘅法院嘅工作咧？我係絕對話就絕對唔會。其中有2間咧係呢個專上嘅學院，咁我哋期望咧專上學院咧喺一個應用資訊科技嗰個資源同埋係知識方面咧，都係比中學咧應該係優勝嘅。咁實際上我哋揾到嘅情況咧，係睇到咧佢哋其實係強差人意，呢個係比較令人失望嘅。時間咧，香港確實係積聚咗唔少嘅深層次問題嘅，但係特區政府同埋我有極大嘅決心，同埋香港市民一齊逐步咁去解決香港現狀嘅問題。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8點10分啊！又喺呢個 D100嘅有聲台風波裏的茶杯，林旭華終於投降啦。點啊？咩人哋港台叫你俾錢就俾錢咯，俾錢咁我俾佢播人啲新聞，播人啲交通，咁都要合理先得噶嘛，費用係嘛？息事寧人啦，人哋話要俾咪俾咯。我都係心有不忿嘅。心有不忿係啊，因為咧我對版權咧稍有認識。咁你又尊重版權噶嘛？我尊重，但係授權一方咧，亦有啲嘢佢要自己要履行噶嘛，冇理由咧係要一個係付出一個使用一個版權內容嘅，喂，有啲嘢你自己搞掂噶噃。你咪欺負人咯，啲係咪真係？佢根本就唔想你用，但係問題就係即係唔俾你用又唔得，因為公營廣播嗱，我問你啦，啲聽眾係咪好中意嗰度弊家？係啊，咁先至激氣啊嘛，就係你明啊？嗱，咁一定要有新聞報告嘅，任何電台都咧，如果冇新聞報告啊唔掂嘅，係嘛？咁而家有啲聽眾就提議話，可唔可以定點報道嗰陣時咧，由半個鐘頭一節嘅新聞報道改為1個鐘頭一節咧？嗱，咁我希望聽多啲聽眾嘅意見啦，從善如流啊！係聽多啲聽眾意見先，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有咁啊需要或者認為唔需要半個鐘頭報一次新聞嘅，咁可以上我哋嘅 Facebook，Facebook 就 D100，多唔使多嘅 D100 得噶啦，D100咧就係我哋嘅 Facebook 嗱，咁而家咧我哋就即係至於話股權轉唔轉手呢樣嘢，即係錢銀問題嗰啲唔好講啦，嗰啲而家錢咧仲未到手嘅，好似有啲聽眾同我講話，喂，你未收到錢冇咁多口，我一早都預咗噶啦，有乜所謂啊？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咧，就礙於形勢即係我哋都要妥協嘅，冇得唔妥協嘅。又有香港一個法治社會，你做股東嘅咧，你作為一個小股東嘅，大股東中意點嘅咧？你冇辦法㗎。咁所以咧，離開 DBC 咧，就已經成為既成嘅事實。嗱，咁就最緊要有機會往前望啦，係嘛？我哋就搬咗 D100 嘅，咁所以我哋 D100 咧就有一樣有 Facebook 嘅。嗱，過去咧喺 DBC 我哋嘅 Facebook 咧係超過3萬個老友記嘅。係。咁而家 D100 咧就仲未到2萬，而家係19,280。因為好多人咧就唔知道我哋原來經已轉咗一個平台，即係佢哋暫時冇，即係有一排冇上過網啦。咁希望嗰啲上網嗰啲人咧，盡快就搬翻過嚟即係 D100 嗰度重新交友。係。咁另外咧嗱，梁振英咧就聽日就去仲今日啊，係啊，就喺立法會嗰度做一個施政報告。嗱，梁振英咧呢個施政報告咧就一定係假大空噶啦。嗱，今日睇咗佢嗰個佢嘅擦鞋仔啦。嗱，呢個擦鞋仔就拍阿梁振英馬屁拍咗好多年噶啦，就一定唔會拍錯地方，我相信。或者唔知道，可能有人可能有時拍錯咗，我哋都唔知嘅。嗱，呢個擦鞋仔咧，令到佢哋咧，涼粉入邊咧，好多人咧
都眼紅嘅，亦都好唔中意，好唔開心嘅，有啲人咧就眼紅，好似林夢熊嗰啲咧，就認為，梁振英，你揾件咁嘅柴仔入去立呢個行政會，影衰你啊！嗱，咁呢個咧就張志剛，咁佢做咗行會之後咧，仍然繼續爬格子，咁當然唔係為錢嘅，最緊有個地盤。所以喺《東方日報》咧就有個專欄咧就仍然繼續寫嘅。嗱，呢個亦都係創咗歷史潮流嘅。嗱，張志剛咧係創咗好多歷史嘅潮流嘅。第一個咧毫無資格做行政會議成員嘅人入行會，咁呢個幾好嘅，即係終於咧原來咧毛主席咧就話槍桿子出政權，筆桿子出咩維護政權嘅，我嚟嗱，終於咧有人係咁寫咧，都寫到入行政會，即係靠寫篇稿咧，寫到入行政會咧，呢個都算巴閉啊！呢個即係當年咧有個校長嘅，有個張校長，你記唔記得？迦密中學校長。港英年代我唔記得叫張乜嘢啦。我哋啲聽眾如果醒嘅咧，我哋啲聽眾好醒噶，可以提醒下我哋呢啲。就嚟有可能會有呢個咩而家唔係叫老人痴呆嘅腦退化症嘅兩個老人家咧，開始咗啦，你就差唔多噶啦。而家正在消費緊我哋有限嘅歲月，所以寸秒必爭啊，唔係寸土必爭。嗱，以前有個張校長咧，港英年代咧，經常寫信去南華早報讀者版嘅。日日都寫，有乜嘢都寫下，終於俾咧港英年代嘅港督睇中咗，就委任咗去立法局做立法局議員。嗱，張志剛咧就唔係靠寫稿嘅，當然除咗寫稿有地盤之外咧，最緊要識擦鞋。嗱，張志剛咧喺佢今日《東方日報》嘅詩入風雲啊，嗱呢個欄裏邊咧已經講咗俾你聽，呢個施政報告係講乜噶啦。佢就話咧，將宣讀施政報告視為勝負一戰呢係不合實情嘅，亦都係非常危險嘅。呢個當然危險啦，因為好多人都話咧，嗱，梁振英包括阿爺在內即係佢阿爺即係共產黨同埋呢個中聯辦又好，呢梁粉又好，就話咧，梁振英你做特首做咗6個月，搞到一塌糊塗，一個大頭佛。而家真係睇你嘅施政報告，有冇辦法可以挽回翻啲民意？嗱，但係喺呢個都有人撐佢場嘅，係嘛？最新嘅民意調查咧又跌啦，跌到係真係。嗱，咁所以咧就有個期望嘅，咁佢哋而家成班梁粉走出嚟咧就做緊期望管理。唔好預啊，冇嘢噶，冇料到噶。你有冇聽過一樣嘢？個個而家倒翻轉頭走出嚟話呢個施政報告冇料到嘅。啲招都好似學阿當奴噶，會唔會？嗱，咁你睇下呢個張志剛咧，嗱。即刻咧就事先張揚啦！嗱，佢話咧呢份施政報告咧唔係只爭朝夕嘅，應該係點咧？佢話今次嘅施政報告咧係未來5年管治香港嘅藍圖，係行政長官為咗自己同埋政府司局官員出嘅考題，做得好做不好，唔係喺宣讀當年決定嘅。嗱，即係話俾你聽咧。你聽下噓都冇用噶，即係話埋俾你聽咧，係冇料到嘅，就係話咧牢騷太盛就放長短，風物長宜就放眼量，所以政府為自己定嘅目標時間應該係2017年啊！大佬即係話俾我哋聽，我哋仲要捱多5年，即係話俾你聽咧。邊個話俾你聽可以做到嗰陣時？又真係冇料到嘅。呢個第一啦，第二咧最好笑咧，拿住梁振英嗰個網誌最新嘅呢個就係喺今日即係宣讀施政報告前咧，佢喺網上面個 blog 佢自己梁振英個網誌嗰度咧，就為標題就係咩咧？為香港未來共同努力。佢話呢一陣子咧，香港天氣咧仍然比較寒冷，但係對耕種嘅人嚟講咧，春天已經來臨啦。咁，即係話咧，冬去就春來。首先係點講咧？佢用耕作咧，就我嚟比喻佢嘅工作。要聽住林都話，耕作咧就要有收成，首先就要有目標，要做好規劃，選好時機，之後深耕，
嗱，大佬啊，耕作有收成呢個唔使問啦，係人都知道你點解要耕田啦，有因啊必有果。尋日讀咗啦呢段嘢。唔係啊，而家我要分析俾你聽。有因啫，你我都話啦，你記唔記得荷里活有套電影叫 Gardener 啫？就係嗰個根本咧就係撞棍嘅，根本咧佢乜嘢都係講緊耕種，啲人以為佢好有智慧，係冇料到嘅。其實我一話俾你點解冇料到唔係冇料到，呢個人目空一切。我講俾你聽，呢個正一咧，毛澤東信徒，共產黨嚟。我話俾你點解咧？嗱，佢話做耕種咧就一定要有收成啦，即係係人都知啦。你翻工為咗出糧，你煮飯就為咗食飯，你每做一樣嘢梗係有目標噶嘛。咁使乜你教先得噶？耕作要有收成，首先要有目標。嗱，呢啲廢話嚟嘅。要做好規劃，選好時機之後深耕。我問你啊，耕田佬幾時做過規劃嘅？選好時機就唔使問阿貴啦，大家都知道春天就落種，秋天就割禾，冬天咧就冬眠，所以點解有過農曆年？點解咁開心咧？嗱，跟住咧佢就話點樣深耕法咧，就要翻土播種、施肥、除草，一步一步咁做，肯定咧就會有收穫噶啦。嗱，佢話肯定會有收穫啊！嗱，呢句好緊要啊，林德華，我哋覺得肯定噶。如果耕種都有肯定，就係林德華你都錯。真係呢個人就唔會有期貨市場啦。呢個人咧，嗱，我話俾你假大空度咧，佢即係話只要你肯耕，你就有收成噶啦。喂，收穫幾多咧？完全在乎我哋嘅有付出幾多努力。即係話你只要勤力，只要肯付出，你去耕種。你就一定有收成嘅，大佬啊！佢未聽過一樣嘢叫天災人禍噶。喂，佢而家即係話俾大家聽咧，人力勝天啊！佢仲有一句說話咧，即係毛主席講，老人家教啲後生仔，喂，你最要緊呢，只問耕耘不問收穫啊！仲有一樣嘢，積穀防饑啊！喂，呢條友直情不知所謂，佢而家將毛澤東當年文革嗰啲假大空都攞晒出嚟啦，即係話你肯去耕田咧，你就一定有得食噶啦。喂，冇旱災嘅，冇天災嘅，冇人禍嘅，而家仲有蝗蟲嘅大佬。喂，梁振英嘅蝗蟲可能就係林旭華，可能就係鄭小班。喂，好多蝗蟲啊，仲有一個叫反梁振英大聯盟咁樣，佢哋先嚟監警會，我接見咗佢哋。喂，大佬啊，喂，佢意思即係話咧，人定勝天。佢就完全冇諗到天災人禍嘅。我而家令我又諗起文革嘅時候，毛主席曾經講過一句說話，講乜嘢咧？佢話任美國佬做到嘅嘢，我哋中國人一定做到嘅。當年講緊核彈啊，要核彈就要核彈就不要父子。喂，梁振英攞埋呢套嘢出嚟，即係如果你一個咁嘅行政長官，你大鑊啦。即係只有一樣嘢，剛愎自用，勇往直前。最終嘅結果咧就係車毀人亡，死啊係嘛？唔係呢條友死到時唔好累我哋啊！真係，真係啊！你諗下佢咁樣佢講一樣嘢，你真係驚嘅。即係意思話我只要勤力，我肯做。喂，董建華勤力過你啊！唉，喂，我哋坊間成日都句說話咧，新界啲牛勤力啦。唉，嗱，跟住佢就話咧，做其他事一樣，我哋要為咗達到目標咧而努力。嗱，呢個亦都唔使講，呢個就同意佢講嘅。每一個人為咗達到目標都要努力嘅，但係努力還努力，你唔好不擇手段啊嘛。仲有一樣嘢，一個政府好，耕田好，耕田一齊靠隻牛啊，耕田都要靠機器得嘅，幫手啦，揾靠機器啊。喂，唔係靠你一個人噶嘛？你諗下佢有個咩班底先得噶？係，喂，全部廢噶，食塞米嚟嘅。嗱，跟住佢就話咧，仲過2日咧，即係嗱呢篇嘢咧就係琴日寫啦，即係前日寫噶啦，就係我首份施政報告公布日子。我希望透過呢份施政報告勾畫出香港嘅藍圖，為未來做好規劃。呢份施政報告既係2013年度嘅施政報告，亦都係未來5年嘅施政報告。嗱，個柴仔就喺佢寫呢篇嘢咧，就喺呢段勾畫出嚟嘅。嗱，仲有一樣嘢。佢話為未來5年做好規劃，為未來做好規劃。喂，佢就係完全破壞規劃嘅人啊！大佬而家將政府持之有恒，有一個好好嘅城市規劃，已經唔係叫好啊，叫合格嘅一個，你只可以話。喂，規定咧土地嘅用途，
每個地區有個發展大綱藍圖，有人口嘅政策，有交通嘅流量，有環保啊，有休憩嘅地方，有社會嘅設施。而家乜都唔理，就完全破壞咗個規劃。總之見到空地咧，我唔理你起學校好，起休憩場所好，起診所好，起社區設施好，全部起樓。咁佢話佢明白大家，佢聽到大家最想解決就係住屋問題啊嘛。咁都有規劃噶嘛，佢而家又走去起屏風樓啊。嗱，佢為咗預備呢個施政報告咧，佢參加咗超過20場嘅諮詢會，包括3場地區諮詢會，直接同市民交流。佢話佢十分珍惜每次同市民交流嘅機會，無論支持或者反對嘅聲音，以及個個問題唔同嘅建議同訴求，佢都十分重視。梁振英，你幾時有重視過市民反對嘅聲音？劏房波到今日為止，你仲未處理佢嘅問題。林奮強，你又未處理佢嘅問題。佢幾時有重視過市民嘅聲音？如果你重視市民嘅聲音，炒咗劏房波俾我哋睇下先。香港咧，從未試過有一件事咧係咧，80%人咧都贊成嘅，就開放天空，發多啲電視嘅牌照。你有冇做過啊？梁振英電台啊，仲有電台要玩我哋，我都未同你算賬啊！即係自己啲嘢就費事講啦。特首辦啊，你睇下啦，我封信寫俾你啊，你都未敢回覆我啊，真係。你寫咗封咩信俾佢啊？咩啊？咁我攞啲簽名我交俾佢噶嘛，佢唔敢見我啊？你講我支持開放天空嗰個啊？唔關，另外係另一樣嘢啦，真係。哦，你又講另一樣嘢。嗱。佢話唔少市民咧期望新政府能夠多做實事。我會盡我所能，有膽識、有目標、有規劃、有步驟去做。無論要幾多長嘅時間，我哋都會都唔會因為咁樣而放軟手腳，一定咧會為呢個市民嘅福祉打拼。我上任後6個月，政府本住急市民所急嘅措施。成熟一項推一項嘅原則，喂大佬啊！喂，佢乜嘢標點符號擺錯位啊？嗱，以前梁振英咧喺行會咧，嗱過去咁多年咧，大家都知佢叫做咩啊？標點符號先生，佢喺行會從來未做過嘢嘅。每次拿住政府文件咧，就睇標點符號。我終於睇到佢呢個佢自己標點符號有問題呢個網誌。嗱，佢話政府本着急市民所急。呢個標點符號，呢個逗號，跟住係措施成熟一項推一項的原則。其實呢個逗號咧，應該喺個措施之後嘅。大家擺梁振英佢噶，喂梁振英，你呢6個月就話成熟一項推一項，咁而家真係睇到嘅。如果你咁講咧，佢根本所有要做嘅嘢做晒噶啦，咁啊挺啲嘢成熟。喂，佢都話啦。你知唔知咩叫成熟？講完就做咗噶啦，當係。唔係啊，你知唔知咩叫成熟？咩點啊？爛咪熟咯。你煮飯煮窿飯咪成熟咯。咁咪爛咪咯。蘋果跌落嚟爛咗咪成熟咯。係咯。即係個意思話咧，佢唔會嗱，我又做翻耕田佬啦。佢唔會去摘果噶。即係唔使請人去摘。而家你知喺美國啲果園咧，請人去摘士多啤梨啊，摘乜摘物噶嘛。即係呢條懵佬咧，佢去耕田大鑊啦。佢就坐喺度咧，成熟一個跌一個。成熟一個咧，攞大一個。樹上熟嗰啲生果字好食啊嘛！你都要搣落嚟噶，唔好見佢跌落嚟啊！喂，原來呢條友唔識耕田嘅。喂，而呢條友你就睇佢嘅心態。佢心態就唔爛唔熟，佢唔會做噶。即係話嗰啲嘢未爛，尤其是而家蘋果啊、啲橙啊、生果，全部未熟落要摘噶啦，要運噶。而家叫做Global Economy 啊！而家我哋喺超級市場買啲香蕉都係綠色㗎，係未熟㗎。如果你啲香蕉合爛梅花點擺喺超級市場？我諗你唔使1個鐘就銷貨啦。喂，大佬呢條友係乜嘢人嚟㗎？佢真係唔識嘢㗎，原來佢真係亂嚟㗎。嗱，跟住就話咧，嗱佢推出咗多項措施回應市民嘅訴求。佢淨係識喺後院種下花，市民嘅最大嘅訴求，其中一樣嘢你就交代你自己誠信問題。你搞掂個劏房波佢先。仲有林奮強事件，喂國教事件，喂好多呢啲嘢你乜都冇做過，你就話俾人聽你做晒。跟住佢就話喺今日嘅施政報告咧，佢會交代佢對經濟發展、房屋同埋土地、貧窮、安老助弱同埋環保呢啲範疇嘅想法同埋建議。
慳翻啊，唔該。慳翻，真係叫慳翻。或者佢好想好似呢個係騎單車呢個岩士同咁，好多年之後先至向我哋道歉啦。跟住咧，佢最尾嗰段有意思㗎，一翻嚟咧同大家解釋啊，佢話多謝啊所有參與同埋跟進施政報告工作嘅問責團隊同埋其他人士。特別咧係公務員嘅同事，佢攬埋一齊，大家落水啊嘛。唔係啊，我話你講俾你點解啊？呢一段有意思嘅。早晨，翻工時間早上嘅8點33分啊！呢分鐘繼續有通同大家睇睇外邊最新交通情況嘅。首先一個壞車報告提翻大家，屯門公路出翻九龍方向，近呢個豪景花園對開啊，慢線有一部壞車㗎，龍尾喺後邊嘅海員訓練學校。咁另外較早時屯門公路今次係出屯門方向啦近呢個深井中線嘅交通意外呢，就仍然未清理好，車龍排翻後邊嘅汀九嘅。受到意外影響，現時汀九橋落屯門公路比較車多，龍尾喺後邊嘅青馬行政大樓啊，各位盡量忍讓啦，唔該吓。好，睇翻港島區嘅翻工車龍先港島告士打道過海現時龍尾新鴻基中心，另外一個東區走廊落紅隧加埋落中環呢，排翻到維園落橋位噶。香港仔隧道過海同埋落灣仔兩邊車多，管道口翻工時間唔使講啦大家都要間風噶。西區方面，干諾道西天橋落翻中環方向，過咗呢個信德中心噶啦九龍區公主道過海早前有管道裏邊有宗交通意外嘅，但係已經清理好噶。翻工時間車龍排翻出邊嘅愛民村啊，另外加士居道過去去到女童軍總會。另外渡船街天橋向翻紅磡方向排翻去駿發花園，咁至於加士居道向翻油麻地方向呢，龍尾康莊道橋底噶。新界區獅隧出九龍呢，就新田圍村，另外大山隧道出翻九龍方向呢，排翻去呢個石門迴旋處噶。係啦，今日就689先生嘅首份施政報告，我就話係書政報告啦。咩交喺佢手上都算得啦，係嘛？用耕田嚟比喻，唔好玩啦！呢條又話收翻啲新界土地，與時並進嚟規劃未來，咁就叫大家去耕田做乜鬼嘢咧琴日有位聽眾搞笑話，耕田就要淋粉，唔怪得天就淋粉啦。係啊，佢話要施肥咁話。好啦，早晨嘅大班。你個圖後邊係呢個維港景嘅，點解唔播啲塞車嗰啲相？可能會搵啦。可唔可以擺啲塞車嗰啲相落去？最好而家交通情況嗰啲相即時咁樣聽埋落去係啊。好啊，我諗咧。好，輸處嗰個即時嗰個係我哋做背景啊。好啊，好，得啊，要改善嗰啲嘢。諗佢。好你有冇 like 有冇人 like 你啊？都幾多 like 噶？有幾多啊？而家2000噶啦。係啊，每個1毫子咁，呢個月出200蚊糧得啦。哇，咁少！扮晒造型啊，梗係多人 like 佢啦。阿通個 Facebook 就多人 like 啦，咁成2000幾3000噶啦咁各位聽到啦，大班話出糧就靠 like 啦，唔該各位啦交通消息又俾個 like， 地獄深處室又俾個 like， 阿通私人 Facebook 就俾咗啲 like。D100 個 Facebook 咧仲過唔到2萬咧，林旭華呢個月咧就佢自己嘅籌錢出糧啊，佢唔好問我話俾你聽。各位聽眾收到啦好啦，揸緊車各位亦都緊要啦，保持警覺，安全駕駛啊！梁愛詩咧，律師咧，佢都係有呢個 freedom of expression 呢個言論嘅自由嘅，會唔會影響以後影響我哋嘅法官或者係法院做嗰啲嘅個法院嘅工作咧？我係絕對話就絕對唔會。其中有2間呢係呢個專上嘅學院，咁我哋期望呢專上學院呢喺一個應用資訊科技嗰個資源同埋係知識方面呢，都係比中學呢應該係優勝嘅。咁實際上我哋揾到嘅情況呢，係睇到呢，佢哋其實係強差人意，呢個係比較令人失望嘅。今日呢，就會見到呢個第一份施政報告，我睇一段時間呢，香港確實係積聚咗唔少嘅深層次問題，但係特區政府同埋我有極大嘅決心，同埋香港市民一齊逐步咁去解決香港現狀嘅問題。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下台，梁振英下台。
我唔知有冇聽到呢啲聲音啊？聽唔到㗎。講翻佢嗰個，如果係聽到就應該行開啊嘛。有乜理由你喺個明知有啲攝影記者喺度拍攝緊嘅時候，後邊咁嘈，你做咩喺你前面講嘢啫？搏乜啫？佢真係我都唔明。佢係一個機械人嚟嘅，佢係一個冇人性嘅機械人。我而家終於發現咧，佢根本就唔係人嚟。即係證明可能佢係聾嘅，聽唔到嘢。佢唔係，佢係一個 program 咗嘅，一個 robot 嚟。係，佢本身就係一個機械人嚟。行屍走肉。佢至於決定咗做嗰樣嘢咧，佢就走出嚟，佢就照稿讀。即係旁邊嗰啲環境佢完全冇注意到，佢聽唔到嘅。一個好好嘅演員嚟嘅。係，只不過有個問題咧，就唔識執生。梁醒波就話啲人唔識爆肚。咁唔做啦，歡樂今宵啊！你睇下佢講咩啊？嗱，佢最後嗰個網誌最後一段咧，就係佢多謝所有參與同埋跟進施政報告工作嘅問責團隊同埋其他人士。嗱，佢強調一樣嘢，特別係公務員嘅同事。嗱，點解佢咁講咧？參與同埋跟進施政報告工作嘅問責團隊。嗱，當然啦，施政報告讀咗之後咧，你又要政府咧要跟住施政報告去施政噶嘛。咁當然跟進佢嘅工作嘅咧，個問責團隊佢梗係要多謝啦。但係有一樣嘢，大家如果 read between the lines 咧，就話佢多謝跟參與施政報告工作嘅人。嗱，呢個施政報告大家知啦，施政報告咧就由呢個又係佢另外一個柴仔幫佢寫，佢有兩個亨哈二將嘅，應該係中央政策組以前咁多年有兩個人，劉兆佳就幫嗰啲特首寫啊嘛，咁多年有兩個人係跟住梁振英嘅，一個咧就係邵善波，一個係張志剛，張志剛咧就做咗行政會議成員啦。呢個咁嘅邵善波啊巴閉啦，而家咧就做咗大內總管，中央政策組主管，嗰個咧就政治機構嚟。而家佢話叫做係政治工具嚟嘅話，嗰個政治機構嚟。OK，嗱呢份嘢咧，施政報告大家都知噶啦。呢份嘢原本係由邵善波執筆寫嘅成份嘢。咁跟住咧，梁振英咧就係邵善波你做事就我放心，咁走咗玩啦，去咗沙巴，又去邊度咧？跟住邊張叫做有膽有識啊，有目標啊，有規劃啊，又有步驟啊，份施政報告出嚟咧，俾啲官員睇完之後大鑊啦，個個話喂，呢份唔係施政報告嚟㗎，呢份係競選宣言啦，抑或係啲口號式嘅嘢嚟㗎，大佬啊，點做施政報告啊？咁於是乎咧，成班公務員同我係咁執，執完晒之後咧，佢又去放完假啦，施然咧就翻嚟啦。但係較早前咧，已經有傳聞就話有人睇嗰個初稿就話冇料到㗎喎，冇料到不得嘅，係嗰啲口號式嘢嚇死人啊！喂，人哋以為而家文革翻嚟啊！咁啊，嗰啲假大空啲嘢出晒嚟啦，每年咧有幾多收成啊？嗰啲嘢差唔多擺晒落去噶啦。跟住咧人定勝天啊！美國佬做到嘅嘢，中國人點解做唔到啊？嗰啲全部超英趕美啊！所有精神擺晒落去啊！搞到班公務員雞毛鴨要同佢改完之後咧，佢施然翻嚟啦，交翻俾佢啦。佢自己又去再去改過，嗱，所以聽日嗰份嘢咧，今日啦，即係今日嗰份嘢咧，就叫做習總施政報告，或者叫習交施政報告，是咯，係好多人嘅手腳佢做過，但係最終咧，喂咁樣走尾續貂又好，政策官員點樣出嚟解話咧？過往咧係特首講完呢個施政報告之後咧，就跟住啲政策局長就四圍就喺啲傳媒度蒲頭噶啦嘛。而家唔會噶啦，而家係自己去噶啦，有功要自己立，有威自己攞。嗱咁啊，最後嗰句係咩咧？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嘅。我哋要齊心一意為香港未來打拼。嗱，我借用呢句說話送俾我哋所有聽眾，送俾香港嘅市民。如果我哋為咗香港好，如果我哋為咗要保護我哋嘅核心價值，維護一國兩制。保障呢個司法獨立，我哋就要有準備，因為機會咧，梁振英係咁講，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嘅。我哋要齊心，為香港打拼。梁振英下台，梁振英下台。嗱，如果梁振英聽到啲市民嘅聲音，佢做一樣嘢，
係真係幫到香港人。係，唔該你辭職啦。係咯，帶埋班等咗好耐㗎，我哋經已係帶埋班垃圾走啊！唔該你啦。佢真係唔捨得噶，佢做咁多嘢都係呃個位翻嚟啊嘛，係咪？係人拿住拆裝啊，都唔會攞翻出嚟噶啦。時窮節乃現，都係嗰句噶啦。嗱，領導人一出聲，嗰啲鸚鵡啊走晒出嚟啦。全國人大副委員長李建國前日向港區人大代表發表咗書面講話。話中央關注到部分香港青年拒認中國人、高舉港英旗同埋大力反國教嘅現象，要求建制派做好青年工作。嗱，咁田北辰呢，因為係人大嘅，好巴閉嘅。其實我都唔明一個人啊，我真係唔明呢個咩制度嚟嘅。喺全世界有邊個國家你做咗國會議員之後又走去做呢個市議員嘅咧？呢個人呢個田北辰就人大相等於咧中國嘅國會，佢就中國嘅國會議員，佢嘅選區就香港，食整個香港。咁跟住走去新界西選舉，就做新界西嘅立法會議員，即係咧你又做國會議員，你又走去做市議員。嗱，呢樣嘢係全香港先有嘅。嗱，佢係上去咧見過領導人啦，俾人照過肺啦，翻嚟咧佢係引述領導人講嘅說話啦。我哋聽下佢咧，點樣引述呢個喬曉陽人大委員長同埋李建國嘅一封信。佢話作為即係建制派啦，我哋應該咧批評咧，同埋俾意見咧就冇問題嘅。呢個都係為政府好嘅啫。不過一定要係合理啦，同埋有充分嘅理據啦。咁佢又冇用唐營良營兩個字嘅，咁佢就話咧呢次係第一次特首選舉，建制派有兩候選人，咁佢兩方面都有支持者，希望佢哋啲支持者咧而家盡量放下佢哋嘅分歧，即係團結起嚟咁啦。最近有啲民調話問啲青少年認唔認同自己係香港人定港人啊，咁竟然認同係香港人嘅仲多過係中國人啊，即係講緊香港人同中國人咁啦。咁跟住又即係最近又見到即係殖民地嗰陣時候嘅英國國旗又出翻喺社會度出嚟啦。咁呢個真係肯定，真係講緊特區政府啦，前朝又好，現任又好咧，喺處理青少年工作方面咧做得唔夠好啦。做得唔夠好嗱，領導人一出聲，老細一出聲咧就好簡單嘅啫。示範一次得唔得啊？林旭華點示範啊？我話企叫佢企起身，咁咪企起身啦。嗱，啲柴仔唔單止企起身，仲要跳嘅。我話行，咁啊跑，你走。跑啊！示範一次，跑啊！你有乜示範啊？而家示範我全球影像噶，我唔係演員嚟噶。繼續講啦，繼續講，我哋明啦。鸚鵡走晒出嚟，我哋會想象得到噶啦。田北辰咧就走出嚟做欽差大臣啦，跟住有個老懵懂即刻走出嚟啦，呢個叫曾憲梓。前全國人大常委曾憲梓就立即走出嚟喝啦，就話嗰啲高舉港英旗嗰啲人咧就唔係香港人，就更加唔係中國人。嗱，我就肯定咧，唔係香港人，人哋揸身份證係香港人嚟，永久居民嚟，一定係熱愛香港人咧先會做呢個戇居嘅嘢。咁跟住又強調話咧，要重推國民教育嘅。曾憲梓話：喂，佢即係話，你唔好理嘅梁振英嗰班友噏乜，幾多10萬人圍政府總部都好，你最緊要繼續推啲國民教育。但係佢啲孫咧唔知喺邊度讀書嘅咧，有冇啲Facebook 啲聽眾好醒噶？佢而家話俾你聽咧，嗰個立法會議員叫做咩名啊？有個聽眾即刻擺上去啊！林旭華即係以前當年港英年代靠寫上去南華早報之後，俾港督睇起咗之後，委任去立法局議員嗰個校長啊，叫張志剛。張志剛，你嚇我一跳真係。逢呢叫志剛啲人嗱，咁咧呢啲柴仔走出嚟啦，跟住去讀國民教育啦。嗱，如果有咩聽眾知道曾憲梓啲孫喺邊間學校讀書嘅，話俾我哋聽啦，睇下佢有冇接受國民教育啦。
嗱，佢國民教育梗係要搞啦，反對嘅人都冇腦嘅，哇，幾廿萬人上街，嗰啲家長本來個個都係中產嘅，本來從來唔會上街，唔會大嗌大叫嘅，推埋 BB 出嚟，你竟然話呢班人冇腦，真獻子，你冇腎啫，我唔知原來你冇腦嘅，真係，唉。可能佢而家排緊隊要做多個手術嚟噶。嗱，呢啲大鸚鵡、老鸚鵡出咗嚟啦，咁係有啲鵪鶉就走埋出嚟啦。呢個鵪鶉咧，我都唔知佢叫咩名啊，而家識佢啦，叫鄭仲科老井啊。佢原來佢就係香港青年聯會副主席。佢就話咧，相信大部分香港青年都認同中國嘅，只不過有一小撮人對國家反感，動輒咧就高舉港英旗，同埋高喊下台嘅口號。可能係受到政客嘅煽動啊！林都話：喂，對689先生反感啫喎，唔好構上有咩對國家你話唔會反感喎，真係。嗱，總之咧，我哋就唔係好似其他啲電台烽煙節目咁嘅，就啲聽眾打電話嚟。哎呀，你對阿梁振英嘅嗰個施政報告有咩期望啊？冇。你想佢派8000定1萬啊？派唔派錢啊？我哋唔會做啲咁嘅嘢嘅。呢啲直情係咁使乜你做啫？喂，大佬啊！你做呢一個烽煙節目，你作為一個評論員，你就只會評論佢呢個施政報告，就唔會話幫佢走去叫啲市民打電話嚟，仲要引導性叫佢哋咧，喂，俾錢啦咁。但係你都唔記得香港電台咧係一個老字號嘅電台，100年老店。以前咧有個英文節目叫 Open Line，就由嗰陣時開始咧就開放佢哋嘅電話，有啲開個電話線咧打入嚟啦咁樣噶嘛。然後最早期就跟住咧到英文台做完就到中文台啦，叫太平山漫步啊嘛。哇！你真係好鬼老啊，我好鬼老啦嗱。我哋聽下咧，今日咧出版嘅2本周刊，一本叫《東周刊》，一本叫《一周刊》。佢哋嘅社論同埋咧，我哋嘅老友記阿黎則奮就住呢個施政報告咧，都好多意見好多意見但係不過忠言逆耳啊，大家嘅共識咧都係一句嘅，冇料到。行政長官梁振英今日發表任內首份施政報告，社會各界都引頸以待，睇下到底佢嘅施政措施係咪可以挽救佢嘅民望。多份雜誌、報章都刊登咗對呢一份施政報告嘅前瞻同埋評論。一週刊嘅一觀點就寫到：施政假大空。宣讀施政報告前夕，梁振英揚言將會為市民嘅福祉竭盡全力，有膽有識有目標有規劃有步驟咁樣施政，唔理需要幾多時間都唔會放軟手腳。睇嚟呢一個係另外一堆有梁振英特色嘅假大空。未上任嘅梁振英，你又係再三強調，如果唔改組政府架構，增添文化同科技及通訊2個局，再另設財政及政務2個副司長，將會無以有效回應市民嘅訴求咩？而家政府嘅架構同曾蔭權嘅政府一模一樣，未來5年亦都冇可能有絲毫嘅改動。梁振英嘅膽識、目標、規劃步驟去咗邊呢？一起步架構改組就放軟手腳，梁振英又將市民嘅福祉睇做啲咩呢？唔理係個人理財，抑或係為咗大眾理財，從來都冇可能想做就去做，或者好似梁振英所講，急市民所急，措施成熟一項推一項，到頭嚟總要面對資源有限呢一個基本嘅現實，更加要好似曾俊華所言，衡量政策嘅重要性，決定佢嘅緩急優次。所以唔理梁振英嘅急市民所急嗌得幾咁響亮，呢一個都必然係兌現無從、令人失望嘅空頭支票，係另一堆打擊誠信嘅假大空。誠信破產嘅特首施政全盤假大空，咁又係凝聚社會構建和諧之道咩？應該唔係啩？東周刊嘅東觀點就寫到：矯枉太郎，新放85000。梁振英首份施政報告終於出籠，一如所料，重點放喺重中之重嘅房屋問題上邊。有關政策比預期實在，令到大家覺得今次係真係有嘢做噶。
方向好簡單，就係喺未來5年倍增公司住宅建屋量。為此將會重錘出擊，可有誓死一戰嘅氣概。為咗收買基層嘅民心，梁振英首先拼命谷高公屋嘅供應，由每年15000個增加至少2萬個。5年之後仲會大幅加碼，居屋亦都將會大興土木，連喺細幅地起單棟樓嘅機會亦都唔放過。加上房協嘅單位轉做居屋，供應量將會彈升。佢提出咁樣嘅鴻圖大計，公眾聞之當然動聽，亦都可以突出特首嘅個人氣魄。但係危險在於，環球經濟環境仍然變幻不定，係晴係雨冇人可以預測。若果變相85000全面推動嘅時候，遇到市場大逆轉，當年嘅歷史就會重演。我哋並唔係危言聳聽，咁樣嘅災難成日都有先例可援。問題係政府會唔會吸取歷史嘅慘痛教訓，及早防止災難嘅發生？但係觀乎梁振英嘅性格、理念同埋85000情結，我哋擔心佢會將大興土木、寸土必爭嘅戰略力推到底，唔會願意因時制宜而轉彎。同樣道理，特首為求有所作為，以重振聲威，正加強有形之手介入市場。佢銳意成立金融發展局就係一個例子。另外，經濟良好同埋財政寬裕亦都成為一個誘因，令佢向民粹傾斜，包括推行標準工時同埋大增福利等，傷整體經濟。大家對此唔能夠唔警惕。黎則奮就喺信報寫道：施政報告假大空。梁振英今日宣讀首份施政報告，從過去1個星期向傳媒發放嘅資料嚟睇，已經可以判斷今次延遲發表，建制派同主流傳媒給予寄望嘅施政報告，名副其實係假大空，根本就冇料到。可以預期樓價會繼續攀升，貧富懸殊進一步惡化，加上通脹加劇，失業率回升，民怨沸騰，自不待言。今年7一大遊行，50萬人上街嘅歷史勢必重現。未來6個月情況肯定會持續惡化。只要全民唔合作，大家以為梁振英係咪可以仲賴死唔落台呢？行騙長官梁振英一直將本港嘅居住問題刻意曲解為置業問題，無視廣大基層市民需要即時解決嘅係住屋問題。至於以片面供不應求嘅理由嚟到解釋樓價同埋租金昂貴嘅現象，目的只係合理化政府長期推行嘅高地價政策，以及鞏固囤積居奇嘅地產霸權。梁振英以打擊地產霸權為幌子，騙取民望同埋中央嘅信任，名副其實係賊喊捉賊，根本只係一丘之貉。梁振英咧，聽日施政報告咧，聽日今日晏晝啊！今日嘅施政報告咧，我都冇興趣，我都冇咁想知佢啲嘢。其實，因為我已經知道做乜。嗱，佢第一樣嘢咧，新意嘅，唔係佢一樣嘢咧，好重要嘅，對我哋香港人嚟講，對佢都好重要。係，佢就係聽日即係今日宣布咧，成立呢個金融發展局。禮拜4啊嘛。嗱，佢金融發展局咧就決定咧就委任呢個查死你們咧就做主席。嗱，你有名㗎，真係。本咧喂，呢個查史美倫啊，查死你們咧，本來係唐營嘅，而家變咗梁營啊！呢啲人咧轉軚之快咧，大家都唔使講噶啦，都可以慳翻啲時間噶啦。嗱，本來咧佢就諗住攞呢一個咧，金融發展局咧就預備咧攞我哋香港人啲錢啊，我哋辛辛苦苦揾翻嚟嗰啲錢咧，攞幾千億出嚟我嚟投資嘅，呢個就係個小金庫嚟嘅。但係而家有變㗎，一陣翻嚟再講啊！呢個其中一樣嘢咧，佢係攞呢一個金融發展局嚟奪權㗎，奪嗰個金權啊！哦，我話俾你聽啦，聽日今日咧，佢就會宣佈呢一樣嘢。我哋聽完新聞之後咧，我翻嚟同你分析下啦。早晨，翻工時間早上9點02分，呢分鐘繼續有通同大家睇睇外邊最新交通情況嘅。睇翻港島區先啊，港島告士打道過咧，車龍都幾遠嘅，排翻去演藝學院啊吓。另外東區走廊落紅隧加埋落中環呢，去到維園落橋位。另外香港仔隧道過海加埋落灣仔兩邊依然車多。管道口大家要繼續揀風噶吓。西區方面啊，干諾道西天橋落翻中環或龍尾而家先至起身啊，去到個中山紀念公園噶。咁另外呢個西隧向中環方向呢，出口位呢個時間例牌車多噶啦吓。
好，九龍區公主道過海現時龍尾愛民村，另外加士居道過咧排翻去女童軍總會，另外渡船街天橋向翻紅磡去到駿發花園嘅，咁睇埋加士居道向翻油麻地方向啦，龍尾康莊道橋底，另外啟德隧道過去咧現時去到蕪湖街嘅，咁新界區咪較早時屯門公路來回嘅交通意外咧已經清理好噶啦吓，咁至於呢個獅隧出翻九龍方向現時排翻去隔田村，另外大山隧道出翻九龍咧去到浸大國際學院嘅，講開香港當年殖民地嗰支港英旗啊，真係多感觸啊！除咗有呢個英國米字旗圖案標誌之外咧，更加有個龍獅嘅徽號啊！嗱，呢個盾徽特別有感情啊，係啊，爸爸媽媽嗰張結婚證書仲喺度噶，見到有呢個徽號，我哋嗰張你知我哋嘅年代啦，係嘛？嗰張出世紙啊，一樣有呢個徽號噶，好大個噶，你估而家嗰啲出世紙咩？用 A4 編出嚟噶啦，仲有啊，好搞笑噶，問你愛唔愛副本啊？愛就同你編多2張噶，係啊，另外收錢噶，咁都得噶，真係啊！好，揸緊車各位請緊記啦吓，保持警覺，安全駕駛啊！梁愛詩咧，律師咧，佢都係有呢個 freedom of expression 呢個言論嘅自由嘅，會唔會影響以後影響我哋嘅法官或者係法院做嗰啲嘅法院嘅工作咧？我哋絕對話就絕對唔會。其中有2間呢係呢個專上嘅學院，咁我哋期望呢專上學院呢喺一個應用資訊科技嗰個資源同埋係知識方面呢，都係比中學呢應該係優勝嘅。咁實際上我哋揾到嘅情況呢，係睇到呢，佢哋其實係強差人意，呢個係比較令人失望嘅。時間咧，香港確實係積聚咗唔少嘅深層次問題，但係特區政府同埋我有極大嘅決心，同埋香港市民一齊逐步咁去解決香港面對嘅呢啲問題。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不過咧，有啲人講啲嘢咧，我哋一定要聽嘅，一定要聽到為止，要聽明白添。每個人都有言論自由。係終審法院大法官就話梁愛詩有言論自由，我哋同意每個人都有言論自由，我哋都為每一個人嘅言論自由咧誓死保護。就算你唔同嘅立場，我哋都保護你。但係有啲嘢就唔講得嘅，要慎言。有啲人舉個例，譬如林煥光作為平機會嘅主席，佢可唔可以走出嚟話我最憎嗰啲咧就黑咪掹嗰啲人嘅？喂，佢有言論自由嘅，但係佢唔講得啊。係，同埋佢都唔應該有呢個態度啊。警務處長可唔可以走出嚟話？每個男人都有需要噶啦，所以一流鳳嘅存在係有價值嘅。係，咁點解呢個係優成唔可以出嚟話呢個劏房係有個存在嘅價值嘅？嗱，佢仲有啲好多人明啦，呢個唔係言論自由嘅問題，呢個係身份嘅問題。係你政府負責房屋政策嘅人，你就要解決香港人嘅住屋問題，唔係就話你冇屋住啊，瞓街咯，瞓街都唔講得咁呢啲嘢。嗱，咁有個人啊更加冇腦嘅。嗱，佢話人冇腦咧，呢個人咧，我唔知佢可唔可以走去大陸換個腦。不過佢去大陸換個腦，可能都好過去。唔係噶，如果我換咗之後就成講大話噶啦。梁振英可能換錯咗個腦。哎呀，我知啊，梁振英咧就去美國做個手術嘅。係，佢隻腳咧就斷咗條。咁即係 CIA 害佢嘅。斷咗條筋嘅。係。佢隻腳咁咧就香港咧就如果你換嗰啲嗰啲咁嘅筋啊，嗰條韌帶啊。係。嗱，而家香港咧就換韌帶咧，就一定要喺自己隻腳喺其他地方攞條韌帶出嚟咧，去換嘅。即係好似我哋灼傷咗咧，又喺咗啲唔見到人嘅地方就搣咗隻皮咧，就去冚上去一樣嚇。係。但喺美國咧就可以換啲死人韌帶嘅。係啊，咁啊嗰啲叫絲巾。係。咁啊梁振英咧就去美國換咗㗎，使好多錢㗎，10幾萬美金㗎。我諗嗰陣時唔知係咪喺美國佬整蠱嘅，一早知道呢個地下黨員咧，你知美國佬好多情報噶嘛，一早趁機會就同佢換咗個腦啊，可能
哎呀，換咗個大炮精嘅腦啊，所以搞到佢而家咧就行屍走肉，根本就冇腦嘅。嗱呢個曾燕子就去換個腎嘅。嗱我唔知佢又唔係換個腦嚟。嗱你知唔知點講咧？嗱佢又話咧支持政府，佢自己支持政府重推國民教育。點解咧？因為香港係中國一部分。如果唔推咧，就害咗啲僆仔啊！對於咧有本港嘅家長嗱，聽住你係家長嘅，教師嗱，如果你係為人師表，都要聽住。阿韓老師聽住。曾燕只係認為咧啊，呢個係倒果為因。啊，點解咧？佢話如果你反對國民教育嘅話咧，你就係冇腦。嗰啲父母啊，做父母嘅人咧，做老師人咧，亦都係冇腦。細路咧就應該有德育國民教育。聽幾多係佢哋僆仔嘅事。即係話呢啲僆仔聽幾多嘢咧，同個父母同個教師係冇關係嘅。有冇搞錯啊，大佬？咁咪叫啲細路仔聽人網啦咁。喂，呢個曾燕子真係，我諗佢要換翻個腦先啦，要啊咩人嚟呢個真係。嗱，而家警方咧就好邋遢嘅。我話俾你聽啊，有樣嘢我好唔滿意嘅。佢而家咧就喺搞咩咧？就走去搞啲區議會啊嘛。嗱，琴日咧就走咗去灣仔區議會咧，就諮詢關於遊行嘅路線啊，同埋啲居民啊、市議會啊，即係區議會啊，對呢啲遊行咁嘅睇法。又話啲街站啊，將來一定要你要發牌啊嘛。我話俾你聽啦，而家佢有備而嚟嘅，就即係第日咧就挾民意自重。就鉗制呢個香港人啊，即係基本法賦予我哋嘅人權，嗰個表達自由嘅人權。啊，而家我哋嘅陰謀好簡單，嗱，今日已經做咗第一樣嘢噶啦，嗱呢好。呢啲又係搞內部矛盾嘅啫，真係。搞內部矛盾，搞分化。嗱，因為如果你要大咧，好啦，喂，有咩事？喂，你我就算你咧。呢個灣仔區議會代表晒全區嘅灣仔嘅嗰啲市民，喂，我哋仲有17區，你唔好忘記。佢唔係啊，佢而家搞分化，係人都唔想即係除咗你尊重人權之外咧，係人都唔想你做生意嘅人，唔想你阻住條路。你翻屋企又唔想人哋阻住你，你住喺嗰度又唔想人嘈喧巴閉。但係呢個係冇得選擇，嗰啲係我哋嘅人權嚟嘅，我哋自由嚟。佢而家就搞分化，就搞社會分化。喂，只會令到社會更加動盪。嗱，我而家話俾你聽一樣嘢咧，佢而家已經開始啊。嗱，放風啦，好叻噶，你都知啦。以前啊，羅范椒芬做房屋處長嗰陣時咧，喂，佢又搵啲人板出嚟。邊個有錢佬啊？一包羊住彩虹村啊？邊個有富戶啊？嗰個係咯，停車場有 Benz 啊，嗰個 IT 啊，嗰個老闆啊，又係住呢個咩華富村啊咁。係，喂，嗰啲係咪人板嚟嘅？香港有差唔多一半人住喺呢個資助房屋裏面，一定有啲係有人去abuse嘅，即係每一樣嘢一定有人濫用嘅，亦都有佢哋嘅理由嘅。嗱，所以佢哋係好叻嘅。嗱，攞綜援又攞幾個人板出嚟，嗱，有人攞綜援咧，走去呢個海灘嗰度陽光空氣，走去泰國曬太陽，喂，永遠都攞啲人板出嚟。嗱，而家佢就攞人板出嚟啦，就話元旦遊行封路咧，有個病婦咧，因為咁咧懷疑失救。有個區議員琴日伍婉婷就話咧，元旦遊行當日下晝，銅鑼灣區一個老婆婆咧，因為心臟病發，需要召喚救傷車，但係懷疑受到封路影響，救護車遲遲未能抵達。佢形容當時嘅救護車入唔到去，最終咧延遲幾粒鐘咧，先能夠將個病者送到醫院，而病者喺第二日咧就不幸逝世啦。嗱，佢又唔確定病者嘅死因啊，係咪同失救救援嘅服務延遲有關？但係希望當局關注日後遊行嘅安排。嗱，呢個咁嘅鵪鶉區議員咧，嗱，如果阿輝哥可以揾到佢咧，叫伍婉婷啊。喺會後同記者講咧，佢話呢件事咧唔可以確定當時嘅救護車延誤咗幾耐，只係知道延誤咗一段時間。佢又話病者家屬對呢單嘢咧唔想多講。嗱，佢亦都希望傳媒咧唔好打攪啲病者家屬。嗱，
消防處發言人回應話咧，翻查當日下晝12點至9點出車記錄咧，發現12單前往灣仔同銅鑼灣嘅召喚，並沒有特別延誤。嗱，呢個人咧就真係作嘢啦，呢個叫做伍婉婷。第一樣嘢，你攞個人出嚟，你話俾我聽係邊個，跟住就話你唔好搞佢啊，人哋屋企人唔開心啊。嗱，呢啲叫作嘢，呢啲叫做。跟住咧最好啦，消防局最公道啊，走出嚟話冇咁嘅事，仲唔係遮大炮呢個伍婉婷咩人嚟噶？唔該你人肉搜查，唔該你啊！我而家上緊去睇下揾唔揾到。大佬啊，嗱，我話俾你點解咧？當日咧呢個1月1號嘅遊行之前咧，喺31號咧，警方已經安排咗監警會嘅委員咧，走去做個 briefing 嘅，就講晒當日嘅安排。我已經聽到你啲口氣咧，第一，就係話咧有備而嚟，預備咧點樣去控制嗰啲人流。第二樣嘢咧就講咗好多關於遊行唔好嘅嘢，比如要顧全公眾利益影響人做生意諸如此類仲有喂係嗰個指揮官講嘅，話咧啲救傷車咧如果有咩事咧，你知日日都有人有 call 白車噶，打999噶啦，咁你白車點入去咧？如果死人係點咧？火燭又點咧？咁喂，跟住就發生呢一單嘢啦。你仲話唔係喺度搞緊呢啲叫做深剪？喂，呢啲成卑鄙邋遢無恥，你明唔明啊？喂，每一日灣仔區、中環區日日夠塞車咯。我問你我哋放工6點幾我哋由呢度走去中環經過 IFC 塞幾耐啊？你知唔知我一日禮拜五由 IFC 去灣仔修頓球場用咗超過1個鐘頭跟住我有個朋友翻轉頭由修頓球場翻去 IFC 用咗1個半鐘頭我哋不如所有車唔好行啦，唔好俾啲車行啦，因為啲車咧要救人噶嘛，咁你咁嘅塞車法，啲十字車點入去火燭車點入去我搵你講嘅大佬，哇！呢個咁嘅區議員呢位伍婉婷咧係一個民選議員嚟噶，選區叫銅鑼灣，職業係業務拓展總監，所屬政治聯繫係空白嘅，冇寫嘅，唔知可能未水噶，可能未水噶，係唔係，我總之知道呢啲就唔叫做唔係人啦。因為你如果攞一樣嘢嚟污蔑嗰啲遊行，香港嘅遊行咧，直到今年之前為止舊年為止仍然係全世界一流嘅最有秩序嘅遊行。而家開始咧，因為咧梁振英做政府咧，做咗政府之後咧，各位姐姐仔，有我上網揾到啦做咗政府之後咧，就專搞對抗。你睇到嘅立法會，你有黃毓民嘛，你有長毛嘛，你有大狗嘛，我咪揾個鍾樹根咯。揾個袁秋咯，而家都唔記得嗰條友叫咩名個蔣麗芸咯，仲有個陳文彬佢仲未出招噶，揾翻賤人入去同你鬥打咯。好啦，你有法輪功，我有我愛港力量，你話倒梁咩？我有撐梁跟住趙善波已經出嚟講啦，以後唔係打不還手地馬都還手鬧不還口，呢一句都喐你跟住你睇到噶啦。就揾班鵪鶉出嚟，第一係先走去區議會嗰度攞諮詢，跟住希望用民意嚟阻壓你啲人去遊行，跟住就抬啲死人出嚟，就話因為遊行死幾多人咁。喂，大佬咁呢個梁振英咪搞到香港唔得和諧咯？好似話喂中央政府佢阿爺共產黨要香港和諧噶嘛？梁振英就係一個破壞香港秩序、破壞香港安定嘅人，佢唔單止將香港核心價值蠶食，將香港所有好嘅制度去破壞，仲有一樣嘢，佢要搞到香港人對抗佢而家搞文革就嚟冇鬥噶啦！我話俾你聽，你試下下一次7·1遊行如果佢繼續係用呢種咁嘅策略咧，一定有不愉快事件發生。喂，梁振英就係一個出賣香港嘅人，梁振英下台你幾醒你真係鵪鶉嚟嗰係我嚟噶，唔係好似啲機械聲嚟噶嘛，係嘛？民選議員伍婉婷選區係銅鑼灣，我真係鄙視咗選嗰啲人，所以我好少去銅鑼灣。職業咧就係業務拓展總監，即係 Business Development Director，
咁喺邊度做先咧，大佬？啊，據聞啊，我幫襯嗰間篤魚蛋嗰間嘢都有個業務拓展總監。公開話俾人聽，你幫襯魚蛋檔嚟來。據聞。得啦。咁咧就區議會服務，就文化及康體事務委員會嘅主席。嗱，做得呢啲咁嘅區議會嗰啲 panel 主席咧，就一定係建制派嘅，你唔使諗噶啦。地區工程及設施管理委員會委員、規劃及交通委員會委員、食物及環境衛生委員會委員、撥款及財務委員會委員、衛生健康活力城推廣委員會委員、區議會內務工作小組委員。嗱，佢地址咧，佢嗰呢個區議員辦事處嘅地址，大家聽住啊，一擺上網，唔該擺上我哋 Facebook 嘅。網上查到噶，係啊。唔係我哋自己擺上 Facebook 嗰啲公開資料嚟，整條 link 俾佢睇下咯。香港銅鑼灣揸飛道，謝飛道，以前叫揸飛道。知道英文嘅直字啊，你個音係啱啲嘅吓。中文字係寫謝嘅。以前好多綠窗嘅，紅燈區嚟嘅，以前嗰度係。又講阿伯嘅時候嗰啲歷史。506號。聯城商業中心10017，佢嘅電話咧係35291062，佢傳真咧係30057609 30057609 31517463 31517463，有電郵噶，叫咩 ？Yolanda 係 Yolanda AIRLANDA@yahoo.com.hk。 嗱，唔該大家咧上網要求一樣嘢啫，解釋一下，講清楚，拿出證據來。你講我阿婆因為心臟病死咗，係因為失禁嘅，唔係失禁，係失救，佢係失禁，佢把口失禁，佢直情個口咧就直情呢個 BS 失禁，呢個患咗口部失禁病。你叫呢個人拿出證據來，你唔好喺度作嘢。消防局已經講咗啦，嗱，消防隊係一個好吓，我哋好市民好尊重嘅一個紀律部隊，係咯，唔好亂咁抹黑佢啊！傳媒走去消防局嗰度查詢，消防局嘅回應係咩？林一華，冇資料咯。有啊，消防處發言人回應話，已經翻查當日中午12點至晚上9點嘅出車記錄，即係未曾遊行之前嘅12點咧，已經咧去到夜晚9點即係完成咗遊行之嗰段時間裏邊，一個12單添啊！發現12單都冇灣仔同銅鑼灣嘅999 call 車，冇特別嘅延誤。嗱，大佬啊，你班灣仔區議員，我話俾你聽，警察咧就預備同佢哋勾結噶啦。喂，你睇到噶？呢啲唔係叫做心戰咯。嗱，有備而嚟噶。我哋嗰日去聽 B 炳嘅嗰個最大嗰個已經講咗噶啦。其中一個理由佢就話：喂，你班友要注意下啦，遊行阻住人做生意。喂，你一個梗係好意又陰謀咧，又話改下遊行路線咧，又話冇得改冇得改。我本來都諗住點解我哋唔係好似嗰啲北盲行啊，或者嗰啲咩嗰啲渣打咩長跑嗰啲，我哋喺海邊行。係咯，又唔得㗎，冇得傾，點解唔冇得傾咧？冇得傾。喂，遊行係自由，如果你讓得一度咧，佢遲啲叫你天水圍遊行噶啦。係，全部都係天水圍咯。冇人嘅郊野公園遊行，我點解唔會郊野公園啫？你個主席唔係咁講噶，就話咧，凡係你監警會嘅主席就話，遊行同埋示威係要俾嗰個對象要睇到聽到噶嘛。咪就係咯。咁如果你肯讓路有一日佢就會叫你去邊度咧？郊野公園啦。行呢個麥理浩徑咯，咪遊行咯，你咪喺嗰度遊行幾好啊？唔阻人啦。喂，咁要嗰個唔係啊？我意思即係話，你問我點解唔換質地方，唔話俾你聽咯。如果你一換質，咪叫你郊野公園去麥理浩徑嗰度遊行咯。如果去麥理浩徑就全部帶晒龍思琪去啦。離譜嘅大佬，我真係我最興就呢樣嘢，你唔好搞香港分化啦，你唔好攞啲嘢出嚟講啦。我而家夠投訴啦，日日塞車。如果叫 call 白車點搞啊？咁點搞先得噶？有咩做？不如冚唪唥禁晒車去。喂，遊行啊，每年幾多日咧？任你噏啦。
係阻礙交通嘅有幾多日咧？阻礙交通阻到有幾多日啊？係咪最多咪711呢啲咯，而家嗱本來11都唔係嘅。嗱，咁而家問題就係話，你就唔好喺度玩嘢，可唔可以日日塞車？如果你要認為塞車係影響救護嘅，所有啲街塞唔俾車行。咁啊唔係嘅，仲可以有其他方法嘅，全部直升機咯。直升機落唔到啊，落唔到諗辦法咯，咪上天台咯嚇，有咩咪運到天台天頂咯，係嘛？唉，如果有人真係喺遊行期間，譬如行到軒尼詩道300幾多號幾多樓，有人喺度停100車，100車入唔到嚟，唔該通知遊行人士，就同你開路㗎，同你開路，幫你抬落嚟都得。係 ，OK。就咁簡單啦，唔好講埋啲廢話啦。我哋咧就可以接聽電話嘅啫。我哋有呢個電話咧叫1831-138。咁如果歡迎大家打電話嚟咧發表意見嘅。另外咧，我哋有個電話咧就1831-100咧，就係如果你唔上網冇辦法上到網聽我哋嘅節目咧，就可以咧打呢個電話咧，通過固網電話。嗱，唔好用手機打。手機咧就有呢個可能會有幾多分鐘嘅限咗你每個月用幾多分鐘嘅，你聽下咧就要俾錢嘅。嗰日有位聽眾咧係唔覺意啊，用咗800蚊。哎呀，陰公！我而家就叫阿泰哥阿輝哥搵翻阿聽眾出嚟，我賠翻俾佢。唉，無謂啦，因為佢話我教佢嘅，咁我賠翻嗰800蚊俾佢啦，唔好玩啦，唉，唔好害人啊，真係唔好意思啊，真係。嗱，嗰個電話咧就用固網聽嘅，唔係叫你用手提電話聽噶。係嗱，我哋係從善如流嘅。嗱，我哋預備咧叫我哋啲同事咧一咧就會擺上網噶啦，就做一個民意調查喺 Facebook 度，究竟 D100目前又好，將來又好，我哋需唔需要每半個鐘頭播呢個新聞咧？咁可以大家發表意見嘅。如果搜集咗意見之後咧，就會作出改善嘅。係。至於有好多聽眾話咧，而家阿老總李錦鴻放假咧，我哋 D100大家好掛住佢啊，就冇咗呢個新聞天地啦。咁我哋就轉播香港電台新聞天地，但係好多人咧就。我都睇到啲人嘅反感或者反對嘅，咁我哋咧D100咧，除咗講真話之外咧，我哋係好聽我哋啲聽眾意見嘅，因為顧客永遠是對的，我哋就係為人民服務嘅，我哋唔係得把口噏嘅。由聽日開始咧，就將呢個新聞天地轉播香港電台新聞天地咧，就改為7點至7點半，7點半開始咧。都話早啲翻工，提早冇問題。你同阿輝哥兩個做風玻璃茶杯，好唔好啊？冇問題。咁聽日咧風玻璃茶杯咧就會由7點半開始，直至到你錦鴻翻嚟為止，係啦。但禮拜六點啊？禮拜六有冇新聞天地㗎？禮拜六冇嘅，冇㗎，冇嘅。咁唔使改啦。禮拜六有新聞天地㗎係嘛？冇嘅，冇。你唔好成日呃我啦，林一華。嗱，我上網睇下先，禮拜六有冇新聞天地嘅？嗱，咁禮拜六都要安排嘅。如果禮拜六有新聞天地就，嗱，總之我哋咧就聽日開始啦，直到阿老總翻嚟為止啦。風波啲茶杯咧，喂，有新聞天地噶，7點到8點噶，咁即係要話俾小班聽咧，禮拜六咧佢要翻7點半啦。阿小班咧最翻工咧就最準時嘅，7點半開咪咧，佢7點29分會到嘅。嗱，咁我哋聽日開始咧，風波啲茶杯咧就7點半到10點，直至到星期一老總翻嚟恢復翻我哋 D100 貨真價實嘅呢個新聞天地為止。早晨，翻工時間早上9點35分，呢分鐘繼續有通下同大家睇睇外邊最新交通情況噶。首先睇翻港島區，港島告士打道過呢，現時龍尾就演藝學院。另外東區走廊落紅隧加埋落中環呢，排翻到怡東酒店噶。另外香港仔隧道過海同埋呢個落灣仔方向呢，
現時呢，暫時都係暢順嗰隻噶吓。咁西區方面啊，干諾道西天橋落翻中環去到交易廣場，少少龍尾仍然都未散噶吓。咁九龍區公主道過海，現時龍尾油站，而加士居道過呢，排翻去女童軍總會。咁渡船街天橋向翻紅磡呢，去到果欄噶。另外加士居道向翻油麻地方向上橋位依然都係車多少少啦。咁新界區兩條隧道獅隧加埋大老山隧道出翻九龍方向，好啦，只係收費廣場車多少少啫。唉，嗰啲相信係良粉嘅區議員將人哋老人家離世嘅事件就賴咗落去元旦遊行。仲叫人唔好查落去，呢啲係咩心態呢？人哋老人家離世，死因都未有，你係抽人哋水啊，真係羞恥啊！仲有大家記唔記得申訴專員公署早排先講過咋？嗰啲白車呢，規限人哋送院送去某區，佢哋專係捨近取遠噶，你明唔明啊？影響到好多病人都延遲救誤，你又唔講下，真係好心你啦，真係火到嚟啊！好啦，揸緊車各位請緊記啦保持警覺，安全駕駛啊！梁愛詩咧，律師咧，佢都係有呢個 freedom of expression 呢個言論嘅自由嘅，會唔會影響以後影響我哋嘅法官或者係法院做嗰啲個法院嘅工作咧？我係絕對話就絕對唔會。其中有2間呢係呢個專上嘅學院，咁我哋期望呢專上學院呢喺一個應用資訊科技嗰個資源同埋係知識方面呢，都係比中學呢應該係優勝嘅。咁實際上我哋揾到嘅情況呢，係睇到呢，佢哋其實係強差人意，呢個係比較令人失望嘅。今日呢，就會繼續，因為係政府嘅第一份施政報告，過去一段時間呢，香港確實係積聚咗唔少嘅深層次問題，但係特區政府同埋我有極大嘅決心，同埋香港市民一齊逐步咁去解決香港現狀嘅呢啲問題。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地獄心戰室。書政報告編寫阿通，聲音導航阿通，聲演特首阿珍，聲演阿娥，大隻太聲演邱副局長。本節目環節純屬創作，如有雷同，實屬巧合。老闆啊，你要小心條腰啊！得啦，我遞個鋤頭俾我，小心啊，老闆！有啦！書政報告冇錯，點解埋喺啲泥度嘅？嗱，呢份呢係我第一份嘅書政報告，即係點啊？嗱，正所謂呢，耕作要有收成，首先係要有目標，要做好規劃，選好時機。嗱，今日就係攞佢出嚟嘅好時機啦！呢份施政報告呢，既係年度嘅施政報告，亦都係新界政府未來5年嘅施政藍圖。過去一段時間呢，香港確實係積聚咗唔少嘅深層次問題嘅。特區政府呢會喺施政報告嗰度交代未來5年嘅工作目標、我哋嘅計劃同埋我哋嘅步驟。喺呢個過程當中呢，我哋會遇到一定嘅困難。老闆，你都未開始，你已經遇到一定嘅困難啦。你聽唔到後邊好多人都叫你落台咩？唔係佢哋支持我聲音嚟噶。嗱，之前呢，我深耕，跟住咧就翻土、播種、施肥，仲有老闆，你做特首啊，唔係農夫一樣啦，都係好天曬啊，落雨揼咁啦。哇，好偉大啊！係啊，嗰個咪邱副局長咯，邱副局長，喂，過嚟，特首好，娥姐好。咦，乜咁好心情啊？落嚟種下嘢啊？係掘嘢啊！邱副局長嗰次咧，我先至同阿湯房波讚過你噶。你話湯房咧唔係咁輕易取締噶嘛？咁我哋嘅房屋計劃就可以拖落去啦。你講得好啊！其實我唔係咁嘅意思噶，我係引用社會人士嘅一啲嘅睇法，
咁所以咧，我覺得嗰個問題咧係關於係一啲嘅分間空間嘅問題。咁嗰度係的確有市場上嗰個嘅需要嘅。咁我覺得但係我哋嗰個重點唔喺嗰度。我哋如果喺房屋本身，我哋嘅房運輸局咧個重點其實係喺點樣係睇住喺裏邊嘅人，佢哋嘅生活條件係唔係需要改善？如果佢哋係合乎我哋本身嘅上公屋嘅條件嘅話，我哋覺得應該有責任咧，即係將佢哋盡快可以做好個安置工作。係有責任，不過邊度做到咁多啊？唉，係啊，個個家庭都係要照顧，邊度幫咗咁多啊？冇錯啦，我哋一定要話俾人聽，冇地方起樓，等啲市民呢，等公屋、等居屋，等到頸都長。嗱咁樣呢，我哋先可以推動新界東北發展計劃噶嘛。知道特首即係變為深圳嘅後花園啊嘛，好醒喎。不過而家佢哋又掛住個咩釋法啦，唔記得呢啲噶啦。係啊，乜都要釋法，交俾阿爺啦。係啊，老闆，袁司長就咁話噶啦，阿爺搞掂，梗係佢係自己人嚟噶嘛。不過馬 Sir 佢又好似企得好硬咁。係啊，表面嚟嘅啫，你哋有冇聽清楚啊？人大釋法權係合法噶，人大常委會嘅釋法嘅權咧係合法嘅，即係根據基本法第158條，我哋嘅法院同埋法官咧只係決定咧嗰啲法律嘅問題。如果合法咧，咁就係合法就係合法噶啦。如果係合法，你唔可以話係破壞。係人大釋法權係合法噶，所以我哋咪冇破壞咩一國兩制咯，而且仲拉近兩地體制，好快二合為一噶啦，東方之珠好快變大陸明珠噶啦。9點44分，嗱，我哋咧都要講下啲實際嘢嘅。嗱，我哋而家嗰個風波裏的茶杯，我哋個 Facebook 咧就得幾多個 like 啊？林德華3800幾啊嘛。即係我哋啲朋友咧就好少嘅。係。得3700個朋友，咁啦，我哋當嗰啲就係家庭嚟嘅即係我哋咧要大棚人先得噶，咁我哋又要話聽日7點半到，嗱而家我哋有3835，係，嗱聽朝如果翻到嚟見唔到4000咧，就你同阿鄧景輝做，OK 好簡單好實際，即係佢今日即係聽朝我翻到嚟睇到冇4000咧，我就8點先。咁即係過4000咧，咁我就輪到我休息啦又啊。過4000你7點鐘翻工啊，林東華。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咧，嗱講喺實際嘅呢啲實際嘢，你知啦，你叫馬騮出嚟冇馬騮嘅，即係江湖賣藝嘅，咁我哋揸住個兜都要大家都要有啲打賞先得噶。咁而家我哋嗰個 DBC 咧，而家就仍然有23,254個 like， 即係嗰啲朋友多過我哋而家分咗家噶啦，而家另外一棚人嚟嘅，啲係嗱，我哋 D100咧就得19,321，我希望咧盡快喺呢啲，起碼過2萬啊，唔好咁難睇啊，係咪？如果唔係嗰隻馬騮出嚟，保證你農曆新年之前如果一定達標，咁梗唔得啦！即係馬騮攞住個盤出嚟，攞唔到錢翻去咧，俾嗰個冇馬騮嗰個阿伯咧，就唔會冇馬騮噶啦，就會繼續喺度打鑼打鼓，呢個馬騮再行多2個圈。嗱，講翻啲言歸正傳啊！嗱，呢個平機會林煥光做得好好地，其實做平機會主席算幾好噶啦，已經。嗱，其實有2個人要讚嘅，一個就黎年，
嚟年做咗呢個申訴專員公署之後咧，真係做咗好多嘢。佢主動出擊到啊嘛。換江亦都做好多嘢嘅，但係咧個人咧亂斬權位，又或者俾人捉住痛腳啦，我哋唔知道。係咁啊，能者多勞嘛，都係兼職多份咯，係咪？好做唔做，走去做呢個行政會議嘅召集人。咁當然，咁有人甩咗碌啊嘛，呢個權貴嚟嘅，權貴嚟嘅，大佬話行政會議召集人，好似排第唔知排第一咧就係呢個特首啦，跟住大法官啦，跟住就係呢個嗰三個司長啦，立法會主席同埋呢個行政會議主席啦，好巴閉噶，排第5噶，咁唔做啊，劈炮啦！本來咧佢期咧就今個月尾到期嘅，而家延多兩個月，到3月底。本來一早咧事先張揚咧就話揾阿莊陳友嘅，幾好啊呢個候選都唔係好啦，莊陳友咧一揾咗佢之後咧即刻收聲啦，係嘛？但係據聞咧而家咧好似冇行，因為點解咧？原來有人夾住呢個位，嗰個咧就叫做。嗰個咧就叫做高靜芝。咁佢又出嚟話，佢唔肯，佢都係覺得而家個位好坐啲。你以為係真㗎？我點知啊？佢謀佢個位嗰個位多好多錢，係 D8 位嚟㗎。而家高靜芝嗰個係 D3 位嚟㗎咋。又向錢看又。即係以前劉細良個位嚟㗎咋。D3 會唔會 D8 咁會唔會兼買又係做撈兩份啊？唔係，佢想做，但係收尾終於因為梁振英而家嗰個勢唔好咧，唔想再刺激啲群眾。咁所以咧就話你都係唔好做啦。咁樣，但係咧，莊陳友都冇乜行。咁獵頭公司係繼續揾人。嗱，其中有個人咧，有獵頭公司打個電話俾佢嘅。唔係佢話俾我聽，係我知嘅咋。嗱，呢個叫李華明。而家我哋電話旁邊咧就揾到李華明。喂，李華明。早上 Fred， 早晨。喂，早晨啊。喂，你好冇啊？你生意好唔好啊？堅定流啊！大班嗰條咩嗰條針啊？中唔中啊？大班有針㗎。好啊。Con Ferry 打個電話俾你啦，你估我唔知咩？咁你有冇應承人啊？有冇見工啊？唔係事必要你答。喂，大班 Con Ferry 揾我係第2個工作喎。咁呢個都有，平機會都有問過你嘅。唔係 Con Ferry 喎。另外一間我知有2間。Con Ferry 嗰份已經泡咗湯啦，泡咗湯啦已經。冇啦，冇學啦。冇。有冇見啊？你講咩先？平機會有冇見先？嗱，你知道啊，大班你都知，你都做呢啲嘅工作都做得多啦。一切都未有結果，點講嘢咧？即係見過啦，答咗啦。所以話我唔可以回應啊，大班你。一回應即係見咗啦，通常咧。唔係㗎，阿 Fred 好揀擇㗎。我都有個 headhunter 朋友揾過佢啦，佢又唔制啲，唔睺人哋啊。Con Ferry 嗰單就冇咗啦。冇咁講。咁你咪專心，點解你唔專心？阿飛哥啊，點解你唔專心做緊你而家嗰行啫？咁幾好啊，係咪？我據聞你啲客都好多啊，係嘛？唔係攬埋手掌幾個咁啦。做自己老闆好過幫人打工啊！你知一入後門深似海，尤其是幫呢個梁振英打工，你死緊㗎。我唔想你就係俾我哋鬧啊嘛，大家唔老友。俾人夠㗎啦，唔好咁多啊，10個8個客夠㗎啦。10個8個客㗎啦。我做20年議員都俾人鬧得好多嘅。即係唔怕俾人鬧。我就唔會，我哋做得議員點會驚俾人鬧？咁緊要啦，我哋支持你啦。咁啊叫呢個梁振英如果係醒嘅咧，就起碼揾個似模似樣、好眉好貌嘅李華明走去做平機會咧，我哋係鬧少啲，好唔好啊？李華明，呢個可能係死亡之吻嚟㗎。喂，真係啊！李華明啊，你而家覺得嗱，你作為一個從事政治遊說公關工作嘅咧，你覺得而家呢個政府喺呢個時候嗱，第一就造就咗好多機會俾你啦。另外一樣嘢，你點睇啊？真係，你覺得而家點搞呢個政府？你作為一個專家嚟，而家叫做冇咁講，大家都係呢個。唔係啊！而家出嚟做生意要認叻㗎，白 friend，你而家咪做議員啊？我知。唔係邊個幫襯你？我而家都係做緊另一啲就係分析啲政策同我啲顧客啦，係咪？就我都要做游說政府，亦都游說啲立法會議員。咁我有個大班，我同你分享啦，就
即係有啲嘢我唔知係咪因為譬如我自己啲價值觀念嗰啲，如果我幫佢好似都同我啲咩嘢，所以呢個令到我做緊呢個工作咧都係要窒下，所以我都要克服一啲心理上。即係要揀客。唔係你唔明我意思啊？即係我意思就係有啲嘢我嗰客好好咁樣揾我幫手做，我好樂意。咁但係有去一啲位，等於佢舉個例啊，如果有馬會叫我去幫佢推廣落彩，推廣咩？我過唔到自己個關噶嘛。你信教嘅。我係天主教徒嘛。係咯，咁即係我先舉一個例子俾你聽。有啲價值觀問題咯，係啊，咁所以當然好多客都唔係呢啲嘢，唔係講馬會。我舉個例子啫，馬會冇揾過我，咁我亦都冇嘅。我淨係話我會有啲開始適應咗20年議員咧，都要適應調整。但係我都好關心立法會啲嘢，我亦都會及住今日梁振英講啲咩嘢咁樣係嘛？你啲言外之音，即係話你唔認同呢個特區政府領導嘅時候咧，你都唔會加入㗎。你會唔會旁聽啊？我喺我 office 開住個直播講嚟睇咯。你而家做呢行要見多啲光㗎，可以就坐喺個旁聽席度啦。醒下你啊！好啦，咁你平機會度仲有行嘅 ，OK 咁就得啦。你知道我冇嘢講就。好啦，拜拜。多謝你啊！祝你好運啦，新年快樂啦！梁振英嘅新年快樂台啦，而家電話旁邊嘅聽眾。阿陳生嘅早晨，陳生，拜拜林太你好，早晨，係有少少資料提供俾你哋就係關於伍婉婷咧，佢喺2011年競選區議會會籍嗰陣時，根據選舉事務處發放嗰啲宣傳資料咧，佢當時咧就係中央政策組非全職顧問，亦都係環境諮詢委員會委員，香港吸煙及健康委員會委員。同埋有一個叫做少年會嘅召集人嘅，咁我諗睇到少少呢個都係2011年選舉嗰陣時嘅資料，佢第幾屆區議員嘅？話新嘅話係2011最新呢屆現任嗰屆，唔係啊，佢之前係咪區議員啊？呢個暫時冇資料可以提供。好啊，多謝你啊！咁你係咪佢啲選民嚟㗎？我係嗰個區嘅，不過我冇投俾佢。梗係冇投啦，而家有投喺度。你投啲咩人啊？你有眼光，你有眼光。咁你作為街坊啊，你介唔介意人哋遊行啊？我諗最重要一樣嘢，基本人權呢一個係大是大非嘅嘢嚟嘅，一定每個人都要尊重。我哋可以唔同意每個人嘅意見，但係佢哋發表佢哋言論嘅自由，一定要保護佢哋。好啊，多謝你啊！你肯定係一個熱愛香港嘅人啊！咁啊，仲有旁邊有位聽眾啊，呂先生嘅，呂生早晨。早晨，呂生。早晨，大家。早晨，你好，係。早晨。我哋聽日7點半開始啊，你記住咯。聽日7點半開始。係啊。OK。好，呂生咩意見？有啲嘢想回應下咧，即係頭先嗰度咧話遊行咧就阻咗啲救傷車啊，造成嗰個得救啊嗰啲咧。咁其實咧跑步馬拉松嗰啲咧都會死人嘅喎。乜嘢都會死人㗎，塞車都會㗎。係啊，塞車啊，咁樣馬拉松都有時都要封路嘅喎。咁同埋依家咧，馬拉松本身嘅比賽都出過好多次意外啦嚇。係啦，咁樣嗰啲警察啊，嗰啲差人啊，咁樣係去做添嘛，去做呢個鋼鐵人嗰啲咁嘅，嗰啲咁嘅運動咧，會死人嘅，都唔好做咯喎。唔係呢個，所以呢個唔係一個借口嚟咯。佢哋就希望咧用人命關天咧，就我嚟打擊呢個集會言論嘅自由。係啦。佢哋成日都係攞呢啲咁嘅嘢嚟，佢而家咧，即係而家咧，就大陸嗰啲官員啊，咁嗰啲中聯辦啊，嗰啲人出嚟咧，咁成日封嗰個政府總部到西環嗰度嗰條路嗰啲行人路嚇，又會造成塞車，又會死人嘅喎，咁唔封得唔得？咁仲有啊，逢一個國家領導人嚟香港咧，哇大陣仗啦，嗰啲封晒中環啲路啊，佢哋去到邊度都封路嘅，又係死人㗎。咁所以呢個唔係一個借口嚟嘅，全世界都有遊行。如果真係不幸因為遊行而阻礙咗呢個救傷車嘅救援工作，咁呢個係不幸嘅事件嚟嘅。但係呢個係無可避免嘅，等於塞車啊！好咁仲有啊，大班，
即係講咧，如果講起上嚟咧，罪魁禍首應該係梁振英同埋呢個毛林。啱啊！即係如果呢個政府做得好，我哋就唔使上街啦。冇錯啦。啊，呢個就夠呢個叫前因後果啊！一點鐘前因後果。呢啲咁樣嘅咁荒謬嘅言論咧，竟然間日有喎！而家香港。唔係啊，佢而家係警察開始出嚟講先㗎，佢哋放風先㗎，跟住就話勾結一啲。而家警察。跟住就勾結一啲咧，佢哋自己有嗰啲區議員啊、立法會議員啊，就嚟呢啲咁嘅人咧，所以而家我哋喝住佢，你唔好走出嚟危言聳聽，呢啲就叫嘩眾取寵啦，呢啲就叫做係啦。唉，多謝你啊，你好清楚啊。我先啦，大班本來咧我就打過幾次嚟就揾你咧，就有啲即係技術上嘅嘢咧。你講啱，唔緊要，而家得閒。解決咗未？嗰個唔係嗰個，即係你哋嗰個技術上嘅嘢咧，我想提供下一意見啫。好啊，好啊，好啊。依家嗰個咧係可以咧就係用個電話打上去聽啊。183110亦都係可以喺嗰個手機上網咧咁樣去聽㗎。咁樣但係咧，如果喺汽車上咧，如果係可以將佢用 FM 啊一個轉播器啊發射去嗰個收音機。不過好多駕駛人士用 iPod 時候都係用咁嘅方法。其實就唔合法，不過咧，如果你架車有拉煙嘅咧，你有拉煙直接插入去就最好啦。你直情上咗網嘅時候，有個叫 Auxiliary 就插落去就得㗎啦。咁但係如果將佢喺個 FM 嗰度收咧，即係話如果嗰個跑話唔係嘅話咧 OK 嘅喎，好似嗰啲導航系統咁。係阿呂生成日咧，我就喺架車度咧就用我手機聽嘅，就用耳塞 OK 嘅，真係唔錯嘅。唔係，如果你架車有 Bluetooth 都可以聽到。係，其實啲技術就好多技術嘅，我哋每日都解決緊嘅。嗱，如果有上我哋 Facebook，你知我哋而家 TuneIn 嗰度入咗我哋入咗去名單㗎啦。係。我而家準備開多兩個 account， 就叫屋企人多啲聽，多啲俾啲意見。我哋做咗一樣好事咧，就係咧令到一啲平時唔上網嘅，而家開始學習上網。俾多啲拉啊諗法，等唔好成日恰佢好唔好啊？大伯。唔係你俾拉佢先得㗎，佢而家去唔到4000，唉！一同佢計數，我哋而家揾人嚟同你幫佢。你俾佢啊！呢個睇到啦，大班無良僱主嚟克扣人工㗎，佢借口嚟㗎，佢真係嚇。我懷疑咧後邊有人操控緊咧，就係都喺嗰389、39係唔會上㗎，真係。而家389零啦，仲爭110咋嗱？幫阿林德華啦，唔該你哋，好心啦，多謝你啊，多謝你，好心啦。嗱，我哋個 like 咧就而家3890，即係仲爭110咧就到4000。聽朝我翻工，如果見唔到4000咧，就林旭華咧就做7點半獨腳戲，就做到8點我先出場。仲有我哋嗰個叫做D100嗰個咧，睇下而家有幾多先，睇下幾時先去到2萬啊！而家咧就係19355，仲爭咧600呢個645，係仲爭645先夠2萬。嗱，咁我哋咧陸續咧會有新節目推出嚟嘅，聽日我會介紹一新節目俾大家聽嘅，就嚟。你嗰個學英文都去邊度啫？嚇，搞緊啦！而家沙姐同佢通合作啊，叫沙呢龍通講英文。好啦，聽日同一時間再見，大家繼續收聽呢個有聲台118有聲台。